大家好，今日咧就同大家開箱一本新出嘅漫畫山本英夫嘅殺手阿一，咁由玉皇朝出嘅88蚊，咁都幾抵睇喎。點解呢？嗱，首先跟咗2張閃卡，我 show 埋啲睇先。OK， 嗱，呢個係主角，呢個就反一好嗱，咁本書呢，好厚㗎，88蚊抵睇。燙金殺手阿一，咁我個書條呢，咁都係一個玉皇朝最喜歡嘅啦，正反。咁後邊嗰個呢，就係一個警告字眼。好，咁我睇一睇入邊封面。嗱，咁就一個側身踢咁啦，但係就睇到佢呢個主角就喊。咁點解呢？咁嗱，琴晚呢我就立刻咁即刻睇晒成本，咁想睇快啲同大家分享下，咁睇下講啲乜嘢啦。咁原來嗰個主角呢，咁其實就係一個好弱小，又好打得，咁受到主角另外一個阿伯啦、阿叔啦嚇，咁咧就一個催眠啦，咁令到佢咧就幫佢做嘢，咁跟住咧就進入呢個歌舞伎町入邊咧就揾食。咁阿伯入邊咧身邊有幾個咧都係一啲變態啦，咁都係咁，所以呢本書入邊咧其實嗱你要睇呢本書嘅時候，你要自己有個中意一啲溝嘅文化即係一啲心理你要有少少心理要有影響嘅喎冇咁睇嘅時候要注意翻。主角用嘅殺人武器着咗隻斧頭咁樣嘅鞋，咁一嘢咪落去啦。咁講緊呢個新宿歌舞一番街啦。啲字 OK 㗎，幾大隻㗎。咁唔需要帶老花鏡呢都睇得好清楚㗎。呢個係值得讚。就係講呢個大廈啦。咁到呢棟大廈入邊咧，黑道大廈啦，就所有嗰啲黑社會啦，入邊咧都每人佔幾個單位。有啲單位攞嚟做乜？攞嚟禁錮，有啲攞嚟擺嘢咁全部都抹晒。好啦，就係呢一個阿伯啦。咁就呢個咧，你睇佢笑笑口咁樣啦，其實入邊咧佢就係負責好多入邊即係主使人去做嘢啦。啲好多古計仔好多嘢嘅。呢幾個都係佢啲手下啦，都係啲變態嘅。咁佢開頭咧出現嘅時候咧，我覺得咧就幾似咧殺神入邊啦佢殺咗人之後咧，就幫佢清理嗰個現場。佢因為殺完人之後咧，佢就會喊啦，即係可能唔知咪因為受到催眠解除咗啦，係咪佢呢個特登係學呢個淚眼殺星啦？佢殺完之後，跟住就會即刻變翻一個好懦弱嘅阿一咁啦。好跟住咧我未知道見到個小朋友咧，見到佢喺個大廈出嚟殺咗人，我以為佢會殺埋佢佢自己都講啦。看見我的人全部都要殺，我以為佢即刻會變面走去殺咗佢。唔係喎，俾佢走喎。好咁咧，而家咧佢入到去嗰個大廈度，見到個黑社會頭目死咗啦，跟住佢就幫佢清潔。着晒呢啲咁嘅裝備，直情好似殺神入邊咁啦。幫佢清潔，抹晒啲血跡咁樣。但係又特登抹啲唔抹啲，剩翻啲留下伏筆。好啦，跟住之後阿叔咧就走去見翻阿一，跟住就喺度催眠佢。咁阿一示範俾佢睇，好打得好抽得。佢打人嗰陣時好興奮嘅，變態啊！
咁跟住呢個咧就係反一啦，啊，咁你睇佢啲玩針喺度吉人。嗱，呢啲我唔知道日本嗰啲會係點樣啦，因為我本身我冇日版嚇。但係如果就咁睇港版咧，都覺得都幾刺激、幾瘋狂㗎啦嚇。嗱，咁就成本書我就唔會咁樣 show 晒俾大家睇啦。咁啊，想買嘅就記得想睇自己買啦。啊，咁你話有冇刪減？我就覺得冇刪減，因為全本都幾血腥、幾暴力嘅。啊，你話要sex 有 sex，要暴力有暴力，要血有血。啊，都幾誇張㗎啦。嗱，咁咧就睇到咧後邊最後咧就會有個係啦。咁呢度就會講翻作者咧，其實咧好中意成龍嘅，成日所有好多日本人啊都好中意成龍嘅。咁啊，所以入邊咧阿一嗰間房咧係有阿成龍啲海報嘅。咁佢呢度自己都講翻啦，我就自細都係睇成龍嘅嚇。咁啊睇由佢睇師兄出馬，咁所以一咧嘅主角咧就用咗嘅 figure 咧都係睇由師弟出馬度學翻嚟嘅。咁啊所以都係受到佢哋影響啦咁樣嚇。嗱，好啦，咁咧一個簡單嘅殺手一開箱啦。咁我覺得喺同我之前睇過一本又係講殺手嘅書咧，就殺手預言。咁大家都係講殺手啦，咁大家個主角都係好勁啦。咁但係比較之下咧，呢個殺手一咧就主角咧就本身有可能已經有少少心理變態。咁佢就從中即係中意殺人咁嗰啲就得到快感，就同殺手預言唔同。殺手預言就係一個天才級嘅殺手，聽 boss 話就殺就殺，一年唔殺就一年都唔殺咁樣就冇呢啲就睇到人俾人殺或者去殺人會得到興奮嗰種心理變態。即係如果你自己本身唔係中意睇呢啲咁樣嘅書嘅人呢，就冇睇啦我覺得就應該係3級啦但係如果你自己覺得一個成年人你又想有少少功能刺激嘅，我覺得可以買嚟睇下嘅。咁88蚊呢係值嘅，2張閃卡，咁厚嘅書，白書字，大本裝OK。咁今日呢就到此為止啦咁一個簡單嘅開箱啦，希望大家會喜歡啦OK。好，咁多謝大家先。殺手1，玉皇朝出版。